咁手指滑板就顧名思義啦，係俾手指玩嘅滑板嚟嘅。咁佢嘅起源咧就喺歐美嗰邊。咁最早時就係美國或者喺歐洲嗰邊咧就佢哋興 skateboard 啊嘛。咁嗰啲大嘅 skateboard 咧，嗰啲玩家咧就有一啲喺 skate shop 度揾到啲鎖匙扣仔。咁佢就係大概咁樣啦，咁個鎖匙扣扣住。然之後咧，佢哋就諗哦，其實如果我喺落雨嘅時候，即係冇得出街玩嘅時候，可唔可以用呢一啲鎖匙扣仔嘅滑板去玩呢？係啦，咁之後咧，由大概90至2000年代左右咧，咁手指滑板就開始盛行啦。手指滑板咧就主要用兩隻手指，係啊，咁就係當呢塊滑板為例啦，咁我哋就食指同中指，係啦，咁樣就去玩嘅。咁對比起大滑板咧，就係用腳啦，兩隻腳咁樣。咁其實主要嘅操作都係一樣啦，都係踢板flip 板咁樣。所以喺大滑板做嘅動作咧，喺手指滑板都會做到嘅。只不過我哋喺手指滑板做嘅咧，就冇咁危險，同埋你可以無限次咁樣試咯。手指滑板嘅好處其實有好多嘅，即係對訓練呢一個手眼協調啦，其實好有幫助嘅。手指滑板係冇固定嘅場地嘅，咁有時候你可能有幾本書搭埋一齊，跟住有支筆咁樣晾高佢，咁就可以當係一個欄杆或者係一個跳台。手指滑板對我嚟講，其中一個最有魅力嘅地方就係佢可以減壓啊！第二個層面就係佢因為有俾我哋好多唔同嘅可能性去做好多唔同嘅動作，可以刺激到我哋嘅創意力啦、想像力啦。而家現成嘅手指滑板咧，都係以5層為主啦。咁咧，我哋就會將5塊嘅木片啦，用一啲嘅木片去 glue 埋一齊。咁黐完之後咧，大概就係咁樣，係啦。咁我哋咧就會將佢放喺一個特製嘅手指滑板嘅模具入邊。咁然之後咧，就用一啲夾咯，大嘅夾啦，去夾實佢，咁就大概壓24小時左右啦。咁佢之後出嚟咧，就會係一塊普通手指滑板咁嘅樣啦。咁之後當然佢本身因為佢係長方形噶嘛，咁就要用一個大嘅砂紙啦，去將佢磨走多餘嘅邊邊。咁我哋有2個 truck 啦，係啦。咁之後咧，我哋會有4個轆啦。咁我哋咧首先咧會將呢啲螺絲咧就放落去啦，係啦，然之後咧就將個 truck 放上去。好，咁就搞掂嗰個 truck 噶啦。咁我哋裝嘅時候注意啦，我哋中間呢一個螺絲位咧係會對住嘅，互相對住嘅，係啦，就會係咁樣啦。係啦，如果裝反咗嘅話，就玩出嚟個效果就唔同噶啦。咁之後就係裝轆啦。係啦，咁4個轆都轉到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睇埋呢一個 truck 啦。咁最後我哋一個步驟咧，就係將呢一個 foam grip 放埋上去。咁之後咧，我哋就會用一個呢一個咁嘅砂紙嘅鋤頭，係啦，就將佢磨走個邊邊。係啦，咁就完成咗一塊完整嘅手指滑板噶啦。咁我哋咧手指滑板初學第一個動作咧叫做 shove it。咁我先示範一次啊。呢個好，嚟多一次啊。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個原理咧就係將板頭同板尾咧180度轉咗咁樣嘅啫。咁呢個就係最入門嘅動作啦。啱啱學嘅，即係啱啱開始去加入手指滑板嘅朋友仔咧，我就建議佢哋要堅持，係啦，即係唔容易嘅，因為其實好簡單，可能一個普通跳起嘅動作，即係我自己嗰陣都學咗1個禮拜先練到，係啦。咁一開始可能會手抽筋啊，好攰啊，即係練極都唔成啊。咁但係呢個就係滑板嘅其中一個，即係值得我去學習嘅嘢咯，就係堅持咯。嚟緊我希望手指滑板係即係喺香港更加盛行啦，因為其實佢而家可以結合呢一個
教育嘅 STEM 嗰個元素。咁因為滑板咧，其實我哋可以自己砌，亦都可以做小手工咁樣，甚至由佢本身係一塊木片，去到點樣去剪貼啊、壓帽啊，跟住去磨邊啊，咁其實全部每一個程序都係小朋友一種學習嘅機會啦。咁所以我覺得希望之後可以有更多機會去學校入邊，甚至係一啲社區啊、長者老人院都可以推廣到呢一個運動咯。